Hello，大家好啊！今日咧就係1月幾多號啊？1月2號啦。咁咧1月2號咧呢個我個侄女啊，咁啊大家一齊我哋就去做咩咧？我哋就去嚟咗呢個 State Park。咁啊 Texas 其實好多 State Park 嘅。我個耳仔，呢個就係我個細仔。咁咧我哋而家咧就喺個 State Park 嗰度咧，就係嗰啲州嗰啲公園咧，就喺度行咧，因為佢哋咧，我個家姐佢哋咧就嚟呢一度就做呢啲 RV trip 啊，你見到後面好多 RV 嗰啲，即係嗰啲旅遊嗰啲房車，咁佢哋就留幾日，咁但係我哋咧就冇，今次就冇 join 佢哋啦，咁但係我哋今次咧就只係做一個 day trip，咁咧就個 day trip 咧我哋就嚟咗我住嗰度 Plano 啦，大概就係1個鐘度，你見到呢度有人去踩單車，你阿爸踩單車，呢度好多嘢玩嘅，你咧見到後面嗰度對住個湖，你見到後面個湖，嗰個湖嗰度，咁啊可以釣魚啦。咁之後你中意嘅話，你 kayak 都得嘅。咁啊又可以我哋而家做 hiking， 我哋去 hiking， 咁俾大家睇下 hiking 係做啲乜嘅。好啦，俾大家望一望。咁所以咧，其實好得意咧。如果你德州啊，譬如喺其實唔止德州啦，即係成個美國啦。咁咧見到呢啲咧就係可以租嘅 RV 嘅地方啦，即係你有泊 RV 啦。咁有一啲咧係有水嘅，有電嘅。咁但係咧，如果你即係 RV 嗰啲hookup咧，有一啲咧就可以俾你去即係通埋係連埋嗰啲可以排嗰啲即係屎尿嗰啲啊。但係呢個就冇嘅。咁所以如果你冇得排屎尿嗰啲咧，好多時咧你就可能要揸架車咁啊，要出翻去出邊咁啊排啲屎尿咁樣咯。咁但係呢一度你可以見到啦，嗱佢有個地方有個西喺度俾你泊車，即係停 RV， 然後之後咧嗰度有個燒嘢食嘅，咁樣行出去，咁啊個湖嗰度對住湖景，好多人啊，好多人啊，好多人啊！我哋一大個團隊，咁就去行。我哋而家咧就去個洗手間先，咁我俾大家望一望呢個周圍嘅環境，其實好靚噶。而家係1月2號，2025年，咁就今日嘅天氣都唔錯。而家咧就係大概係58度，今晚咧就會跌到落32度，即係差唔多0度、31度啊，係過0度添啊，低過0度。咁所以咧，記住一定嚟呢度咧就一定要有嗰啲 firewood 啊，帶啲 firewood 嚟啊，做嗰啲即係燒火啊、營火啊嗰啲咁嘅嘢。嗱，俾大家睇下咧，我哋嚟到個廁所啦。呢度廁所咧，估唔到係好乾淨喎。我哋而家身處喺呢個地方咧，就叫做 Ray Roberts Lake，咁係一個 state park 嚟嘅，叫做 Johnson Branch，因為佢有唔同嘅 branch 嘅。咁咧嗱，呢一個咧Dorba 咧，呢一個係咩嚟嘅？呢個咧其實就做 mountain biking 嘅。如果你中意踩 mountain biking 嗰啲朋友咧，就可以嚟啦。好出名嘅 Dorba 呢一個，因為我老婆都踩嘅。咁啊，以前啦，咁我都有踩一兩下嘅，我又唔好叻啦。咁但係你可以見到啦，呢度有唔同嘅 campsite 啦，係咪？你可以見到嗱，話俾你聽 camping 你要做啲乜嘢啊？呢度有啲咩 trail 啊？所以你好多嘢做過，你 mountain bike 又得，你 hike 又得。然後之後咧，你又可以仲有呢啲，仲有啲睇下先，係啦，呢度你又可以聽呢俾有 playground 俾你玩，可以釣魚。如果你有可以落船，如果你有嗰啲 boat 咧，你可以落船咁啊喺度周圍走，幾好玩噶。好啦，我哋而家咧就行緊呢個 trail 啦，俾大家去睇一睇呢個 trail。原來咧就係喺我哋呢個嘅廁所嘅出邊，咁就係啦。所以如果你行下上去廁所嘅話咧，就可以去啦。好啦，我哋嚟睇下先呢個 Wild About Wetlands。有咩？有 raccoon 啊，有 raccoon 啊呢度，小心啊！不過郊外地方就係會有啲咁嘅情況噶啦，可以睇下呢個 trail。俾大家睇下，見唔見到啊？嗰度有，睇下先，zoom 唔 zoom 落去？喂，zoom 唔 zoom 落去先？我哋好安靜，睇下見唔見到先？哎呀，即刻見唔見到啊各位？嗰度見唔見喐緊啊？喐緊啊！有野生嘅鹿喺度啊！野生嘅鹿啊！哎呀，佢望過嚟啦，佢哋望過嚟啦。所以咧，你行呢啲 state park 嘅時候咧，你就會見到有啲野生嘅鹿喺度。哇！走啦，嗰度走緊啦，咁你呢條新行噶？有路係直行啦，我真係唔知啊，有好多條 trail 我就知道。直行就係噶啦。
好啦，我哋而家咧嚟到呢個另一個湖邊啊！哇！睇下呢個小朋友做緊咩先？班小朋友仔咁啊，其實呢個 trail 行下行下咧，你就見到啦，圍住有個湖，一個大湖，不斷喺度圍住。你哋做緊咩咧？有冇石仔可以掉啊？哇！啲水湧下湧下，德州就大湖啦，咁又唔係個海啦，不過都有個湖有啲水，大家可以望下。有冇石仔可以俾我 flap 下咧？之後我哋而家行下咧，咁咧原來呢邊咧就有個人造沙灘喺前面啊！大家見唔見到？其實原來你夏天嘅時候咧，其實呢度你可以游水嘅，叫可以攔住咗。咁所以夏天嘅時候，其實你呢度應該咧都會幾多人喺度游水噶。好啦，繼續行。咁你見到啦，呢一度咧就係你話到啊 swim at your own risk， 你自己要小心 ，no lifeguard， 冇 lifeguard 嘅，成個人造沙灘，有啲咩事咧就自己打911。大家睇下呢個沙灘。呢度好搞笑啊！嗱，就俾大家可以睇到，俾你睇住個 island 嗰個望遠鏡。之後咧，佢呢個有個 self-service 嘅 kayak 嘅，大家嚟睇下，定係 canoe kayak。嗱，呢個睇下，佢有個 lock 咁樣俾你要上網，個網喺嗰度，去個 website 嗰度俾錢，咁啊自己咁啊可以去攞住做撐船啦。而家呢個就係個夜晚黑 camp 西嘅夜晚黑啦，各位，俾大家睇下。我哋而家呢度有個 campfire 啦，之後咧我哋食嘢，嗰度有個大排檔。所以咧，你見到啦 ，BB 有冇同人 say hi 啊？佢話 hi，未識講嘢啊？係啊，hi 啦。今日咧呢個 day trip 就咁啦，我哋一陣間咧就要翻去啦。咁咧我家姐佢哋咧就會繼續留喺度玩。咁你下次有機會就再見啦，拜拜。